喺度啊！你唔係呢個嘅住戶咧，入嚟登記咧係好正常嘅。登咗，登咗啦！啊，你登咗啦！你仲有炒係咪啊？搞算係嘛？唔係，佢冇寫晒，由頭到尾唔肯寫。嗱，咁我覺得嗱，我都話同佢裝修呢啲嘢好中意無形人拉人下人，明明我係女，點解人係仔啊？佢自己講佢係仔。同威佢講啦。過咯過咯，報警，我報警啊！咁咪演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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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唔使咁樣。快啲演先喎，快啲演快啲演。咩咁樣有人玩嘢啊！係冇人同你玩嘢，係有登記噶，差佬都要你登記噶。邊個人氹仔啊？邊個呢登記先得噶？我話你黐線唔得，你做咩講我小心啲？我冇講過嘢，冇講過任何嘢。嗱，呢個指換，我扣緊。啊啱啦啱啦，你做咩幫人氹仔啊？探仔探女又登記，誒繼續啦，我話你黐線你又點啊？繼續。你唔係黐線咁班人啊？你班人啊？你犯法啊？我連嘢都冇講過，你好閪中意班人啊！我呢台，你好中意班人啊！冇人講過嘢。去到邊度都惡噶啦。人哋我就惡噶啦。我話你啦，就話你去到咁我啦，邊度我中氣夠啦，好，中意夠咪好。中氣夠啦。冇同啲人講嘢，冇同啲人講邊啊？阿周潤發話啦，大聲啲咪冇禮貌。我中氣夠。小姐，咁樣啦，嗱，你要辦事處。咁再影啊！我呢個女嘅人。我一個人嘅。唔係個